我頭先咧扭咗呢個爆旋陀螺嘅扭蛋啦，好似計翻港紙好似20零蚊度嘅，咁我就諗住扭嚟試下玩啦。扭咗出嚟之後，我望到啦，呢個咧我就佢得個呢個嘢㗎咋，跟住原來咧佢個陀螺係呢個位，跟住咧然後我要拆出嚟咧，然後黐翻個貼紙落去咯。咁我同個朋友咧都一齊扭咗嘅，我就想試下睇下玩唔玩到，好搞笑啊！哦，就係咁樣。透明噶喎，係啊，俾咗黐貼紙嘅。我而家就同個朋友對戰啦。咁首先咧，爆旋陀螺嘅比賽咧，就係要 show 咗個陀螺俾對方先。我係呢一隻，我唔知咩嚟，佢就係呢一隻。係得青龍眼得。喂，輸啊！冇輸，走埋，走晒啦喎，你冇貨喎，你冇貨喎，再嚟過，但喂，玩點解我唔得嘅？香港係有啲嘢，香港人試下，喂，係人嘅問題。得，但係你係行呢喎，對唔到戰，變喎，因為佢有啊，完咗啦，輸咗啦，係啊，是跌球，你持久到輸咗啦，總之流過嘛你哋。今日冇。唔係 cash 啊，大家都好啦，因為我哋冇盤咧，就對唔到字。不過咧，都係一個幾得意嘅玩意嚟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扭下啦，玩到嘅。喂。